睇完日出就睇下火山口同周圍影下相啦。因為咧行到去前面最篤篤嗰度咧係好遠嘅，所以咧呢度有好多馬，同埋啲馬大隻啲，但係咧啲白色嘅馬咧就多數俾人染到七彩啦啲毛。哇！最終都係騎馬上嚟啊，因為太斜啦條路。佢係嗰啲火山爆發之後用嗰啲熔岩變成出嚟嘅呢啲水一忽忽啦。跟住咧呢度落咗，佢哋叫我上埋去喎，但係唔知佢有幾多級喎。但係嚟到咁啊，冇理由唔上去嘅，咁多人都上係咪？哇！我哋終於睇到呢個咁大嘅火山口啦。佢周邊呢啲嘢好脆嘅，跌落去就危險㗎啦。好大陣硫磺味啊！哇，你睇冇嘢攔住㗎，跌落去就係咁玩完㗎啦。好，我哋落返嚟火山腳啦，都有好多攤檔，呢度椰子水啦，啲食嘢啦，其實舒服嘅喎，唔熱嘅喎，因為始終佢都喺高原地方啦，所以都涼涼地啦。呢度都有啲鋪頭咯，嗱呢度繼續有攤檔啦，你睇下，哇！好似沙漠。好，我哋食嘢啦，好似印度咁樣啦。你自己揀嘢食啦，自己食乜就筆咩啦，有菜啦，有咖喱啦，就係火山腳嘅膳食啦。跟住我就攞咗一兜咁嘅嘢啦，有雞啦，有椰菜啦，合掌瓜啦。